OK， 多謝咁多位今日時間嚇。咁我介紹自己先，本人叫阿 Kurt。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公司開發出嚟嘅一個手機平台。咁英文名就叫做 Anyway。OK，Anyway，我哋有個中文名嘅，咁就叫做全民速遞。全民速遞。我諗聽到呢度嘅話，大家大概知道我哋做緊啲乜嘢嚇。上面先。OK， 地鐵網絡，每日我哋講緊淨係香港嘅地鐵網絡，講緊每日嘅 traffic 係講緊400萬人次啊！咁呢一班兄弟姊妹，佢除咗每日喺地鐵裏邊耷低頭打機之外嘅話咧，佢其實可以做啲咩咧？其實佢可以揾錢嘅，OK， 揾錢。400萬人，我哋而家係利用緊一個順路嘅一個搭公共交通工具嘅一個概念，幫人去運送中輕型物件。OK， 另外一個共享經濟嘅一個模式。OK， 400萬人啊！我哋假設我哋有10萬人參與我哋呢個遊戲，咁呢一個係一個極具龐大嘅一個運輸力量。咁我有一個手機平台，做一個即時配對，幫呢啲企業或者個人去運送物件嘅時間，咁究竟我為傳統嘅速遞行業帶來緊一啲咩嘅新嘅元素？首先呢度我要革命性去改變觀念嚇。大家講起速遞，永遠都係聽日，永遠都係後日。而透過我哋呢個手機平台，再加埋我哋嘅配對嘅速遞員，我哋講緊成件事發生就係2個鐘頭嚇。即係你今日而家攞手機程式落個 order。2個鐘頭後去到你指定嘅地方因為我哋一個平台，咁我哋反轉傳統7乘24小時，無論你夜晚2點鐘落單，朝頭早7點鐘落單，都會有人答覆你。過咗6點鐘之後，你都可以揾到人幫你去送你嘅物件。另外呢個啦，咁我諗大家都聽過，尤其是本地人傳統速遞行業，呢度唔送，嗰度唔送，偏遠地區唔送，住宅區唔送。喺我哋呢個概念裏邊，因為本身我哋嘅供應係好散，係好大範圍嘅，咁所以冇呢一個限制。再加上就係傳統嘅集運模式啦，總會有好多產品係佢哋處理唔到嘅，例如係咩送花，有冇見過速遞公司送花？冇嘅 ，OK， 因為驚速遞公司整爛，驚女朋友嬲，咁所以咧我哋就利用一個咁樣嘅專人專檢嘅一個模式去解決咗呢個問題，因為我哋嘅速遞員攞完嗰件物件係直接去你想要一個地方，而佢係唔會去其他地方嘅。目前為止啦，咁介紹下我哋其實係2個唔同嘅模式。第一個你會見到一個人仔喺度，人仔 ，OK， 最主要係處理5公斤、5 kg 樓下嘅一啲嘅輕型貨品。我哋係期望我哋嘅速遞員2個鐘頭收到呢件嘢，以公共交通工具模式幫你送貨。咁大概 kg 咁點算咧？死啦！我好彩我講唔晒啦。咁我哋都有另外一個車仔模式。即係我哋嘅會員，如果佢有揸車嘅，佢會泊喺樓下等你，俾件嘢你，然之後你幫佢揸車，佢送過去。個收入方面啦咁我哋呢個 Welcome Mode 人仔 Mode 啦咁我哋講緊係一個40至80蚊嘅收費不等。咁至於咧車方面咧會重啲，貴少少，大概係60至200蚊嘅呢個價錢。咁我哋當中會抽取10至15% 嘅一個佣金收入啦。講翻我哋而家目前為止我哋嘅成績啦，自從2016年嘅10月份我哋發布嘅時間咧，咁我哋而家累積咗超過2000宗嘅交易記錄，咁亦都有超過1000個嘅註冊速遞員。3年目標本地我哋希望每日可以做到有5000條嘅transaction， 呢個係根據香港速遞員協會裏邊嘅我哋 expect 自己 take up 1/4嘅 urgent delivery 嘅 market。另外嘅話，我哋希望有超過10萬人參與我哋呢個遊戲。另外嘅話咧，我哋亦都會開放技術性嘅 API， 係放一啲嘅大量批量性嘅一啲嘅訂單。目標不在香港我哋不止香港。4小龍會係我哋第一階段未來3年最主要發展嘅目標。其餘嘅話，我哋希望我哋呢個概念可以擴散於亞太區其他適合發展呢一樣嘢嘅地方。以下呢啲啦，深圳、廣州。北京等等，你會發覺2樣嘢，佢哋有好良好嘅交通網絡，同埋 high 嘅 population。